有煙係啊，啱啱加㗎呢個，我飲得快咗少少。喂，介紹人哋話俾你邊個啊？乜水先㗎？我啊，我係阿 James 嘅朋友，我個英文名叫做 Steve， 我姓趙，係啦，年紀同阿 James 相若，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啊。話嘅話，我決定咗要拍我自己嘅紀錄片。你講啊 James 嘅寫真人 show 咁，但係諗下，係要想揾你過嚟。點解咧？我都覺得奇怪，點解係要揾我咧？你朋友滿天下噶嘛？點解你諗起我真係？嗱，第一啦，我哋既係朋友，有啲係工作關係。係冇錯。OK，因為你係我公司嘅呢個 project management department 嘅 department head。我諗嚟諗去真係揾唔到，冇人可以替代。咁唔緊要，真係冇人可以替代你。不如上天嘅安排啊！細個嘅時候咧，原來我哋兩個係一路係街坊嚟嘅，仲要好近嗰隻添啊！好近，由我屋企行到你屋企4分鐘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兩個係差唔多係50幾年之後，我哋先至某一個緣分大家碰嘅。冇錯，係啊。碰咗之後，發現你係我街坊，跟住咧你細佬讀書嗰間學校係啊，而係你鏡波學校，我細佬係你師兄學長。啊。仲有奇怪嘅就係咧，我識咗你之後發覺你中意嘅同我一樣，我中意嘅你又中意，冇錯，80%都好似。係相似，好相似。你中意音樂？冇錯，好中意音樂。我見你嘅第一次其實係一個朋友介紹，咁嚟到嘅時候，跟住我掹咗你去唱嗰首歌，仲要係你嘅歌，你寫嘅歌，Jam 歌啦，係我哋嗰首叫做咩？Keep on Boys。Keep on Boys。時間等待呢度。第一次啫喎，第一次見面啫喎，我有嗰度視頻添啊！我睇翻咧，原來嗰個日子係2020年嘅6月16號。咁以後依日公司要放假。咁，上路。當日就係我識 Steve。冇錯。我同佢分享我寫嘅一首歌，咁一首好好聽嘅歌嚟。一個設計師嘅 office 第一次見佢，跟住睇我寫一首歌，跟住我就掹位上去唱，唱得非常之好啲啊，相當唔錯。我唔知啊，係啦，我係覺得你考驗我啫。拿支吉他出嚟啦，真係。咁啊，大家認識咗，冇錯，跟住大家就一齊去做嘢，係嘛？咁啊，其實 Steve 咧，即係我都想講多幾句啊。呢個人唔簡單嘅，因為佢大我少少啦嚇，咁但係大家都係同樣喺香港最繁榮嘅年代冇錯。咁Steve 喺香港亦都做咗好多好輝煌嘅嘢，70、80年代開始嚇。係啊。咁當時嘅香港除咗經濟啦、設計啊，或者佢哋嗰陣時嗰啲叫積流啊，甚至乎香港嘅音樂啦，幾多歌星、明星呢啲全部都即係阿 Steve 係經歷過晒。所以其實好似係講緊我嘅寫真，其實我哋兩個喺度傾下咧，亦都將佢嘅寫真我哋分享俾大家。但係有一樣嘢，我覺得我同你喺度度緊，我哋而家去做呢件事，我覺得我哋有啲方向嘅。即係應該要講緊喂，James，你人生係點啊？或者你跟住想點啊？你而家係點啊？咁都唔係咁簡單。我同意。呢樣嘢我同你都好似，我覺得我哋都係好有正能量嘅。係啊，絕對係嘛？即係人生嘅高高低低。我覺得正能量係最好嘅治療方法。其實呢幾年咧，同你傾偈，聽到你有好多過往嘅歷史，咁嗰啲歷史咧有高有低，但係你個高低令到我咧，我就感覺咧，你唔係高
同低咁簡單，你係嗰個高與低嗰個間佢嘅嗰個 distance 係好犀利嘅。我就好奇怪你點過，因為我哋都差唔多年代嘅人啦嚇，有嗰個年代係香港嘅經濟騰飛嘅時候，咁我都有我唔同嘅經歷，我都有高有低嘅，但係我嗰啲高低同你比較起上嚟就蚊比到牛比，咁所以其實同大家賣個關子，又俾啲預告啊 ，James 嘅視頻咧，將會有好多好精彩嘅東西，呢啲好多好精彩嘅東西咧。我會相信有大部分嘅你啲 fans 咧都會覺得James 你真係唔容易。我相信你哋會咁樣嘅，因為起碼我本身我係咁嘅感覺。啊，咁等呢個等日後你慢慢去同大家分享啦嚇。過埋廣告慢慢。實在好精彩，好精彩，相當精彩，真係。嗱，今日我哋就大家飲杯合作愉快，好唔好？好，OK，good coffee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下期見。喂，下期見。睇咗少少啊你？係啊，你知你好鬼長嘅，由頭拍到落尾。我都有少少王家衛嘅導演思維喎嚇。你唔好假謙虛啊嗱，唔好啊。